嘅第二集嘅，係啦，咁就將時間交俾鄧子俊中醫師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各位午安啊。咁今日咧就講肺金篇嘅第二課，咁就係啦。我哋一路等大家入嚟啦，咁又開翻個 PPT 俾大家睇先啦。好啦，咁今堂咧就係啦，我上次早兩日都講咗啦，今日會講下咳啦，講下點樣處理咳呢個病嘅。咁另外都會講少少啦，上堂大家一路問嘅，可能有啲咩係啱邊樣嘢食啊，或者肺癌係肺氣虛啊，定係肺陰虛咧？今日咁咧就會講多少少嘅。咁稍後咧，差唔多完結嘅時候咧，就會 send 翻個 PPT 筆記俾大家啦。咁大家就係啦，可以有需要咧就用嚟睇下啦。因為今日都會介紹一啲中成藥咧，係去處理咳嗽嘅。嗯，好啦，好。咁咧上堂咧講過肺藥啦，有肺氣虛啦、肺陰虛啦，又有肺陽虛、氣陰兩虛同埋肺腎兩虛嘅。咁其實咧總括嚟講咧，其實最主要就呢兩大類，肺氣虛同肺陰虛。咁如果肺氣虛啦，哦，唔好意思。嗯。咁肺氣虛咧，我就寫翻少少咧代表嘅藥材啊。咁上次講過蟲草啦，咁其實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參類都係補氣啦，好似花旗參啊、人參啊、紅參啊、太子參啊、黨參呢啲都係補氣嘅。咁而黃芪啦、五子毛桃兩個都係我哋平時用得多嘅食材啊，咁藥材咁呢兩個平和啲咧都可以用嚟補肺氣嘅。咁陳皮都係其中一個啦，尤其是10年陳皮先有藥效。咁陳皮咧都係可以補肺氣嘅。咁至於肺陰虛啦，肺陰虛咧。佢有啲咩啱食咧？你哋最熟悉嗰啲咧，南北杏啊、海底椰啊、雪梨啊、沙參、玉竹啊、麥冬呢啲咧，都係適合肺陰虛嘅情況去使用啦。咁樣，咁除咗肺啦，其實脾胃啊、腎啊咁樣有呢啲氣虛或者陰虛嘅情況咧，其實都可以用呢啲食療嘅。因為脾就生土，脾好就生金啦，咁就脾胃好咧就生肺咧就會更加好，咁肺好咧又可以補到腎，咁呢三個咧連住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哋有啲相通嘅。脾氣虛啦，冇胃口嘅時候咧都可以食呢啲補氣嘅藥材啦。然後假設脾陰虛啦，個脾陰唔夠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用呢啲清潤嘅食療去滋潤翻。咁大家咧就唔好用相反啦，有需要咧就按佢去使用。好，咁見大家開始已經問啲中成藥咧，陣間先答你哋啊。好，另外咧，上次都有一個問題咧，大家就比較多少少嘅就係、癌症嘅病人咧，究竟係點樣？佢哋要點樣處理？食啲乜嘢咧？咁其實咧，癌症咧就比較複雜啲嘅。咁細細個咧，好少有癌症啦，特別係肺癌。咁通常咧，40歲之後。
咁又或者一啲慢性病啊導致啊，咁慢慢會出現呢啲肺嘅癌症出現。咁癌咧差唔多係疾病嘅後期啊，差唔多你知癌症病人咧個生存期都比較短。咁佢初初係咩原因引起嘅咧？其實咧肺、脾、腎都有好有影響嘅。咁呢三個咧喺3月嘅時候一次過講晒啦。咁我哋睇肺先啦，其實肺嘅情況咧就係肺嘅氣機有問題啦。肺正常咧就吸氣呼氣，咁如果氣機屈住阻塞，唞氣唔順嘅，長期落去影響個肺嘅功能。咁脾胃啦，脾胃持續去虛弱，脾塞健運，食嘢冇胃口啊，又或者咧吸收唔到啦，脷苔好厚啊，加上咧腎咧都有問題。長期過勞、腎氣不足咧，咁呢三個臟腑一齊失調，咁然後導致一啲痰瘀堆積咧，咁先會形成呢個肺嘅腫瘤啦，或者肺癌嘅。咁求其一樣嘢差啲咧都未有事嘅，但係如果真係耐咗，導致一啲痰同瘀嘅情況咧，就會引起肺癌啦。咁肺癌最常見咧，我寫咗有4個症型啦，咁樣氣虛、氣陰兩虛、陰虛內熱、氣血瘀滯、痰瘀互結。咁你見咧，全部都唔係單一嘅，全部都係複合嘅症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所以你話肺癌應該食乜嘢咧？要睇翻病人嘅。病人初期咧，可能就同佢體質最有關。如果佢做緊啲手術啊、化療啊、放療啊、電療啊等等咧，可能就會有啲陰虛內熱嘅情況。咁所以實際都要按翻每一個病人。咁就唔好話肺癌咧，你就買好多冬蟲草啊，或者海馬俾佢煲湯啊，咁樣都要睇情況嘅，啱用先，啱症型先用，唔啱嘅話咧就幾貴嘅藥材咧都係嘥咗。好，咁咧就上次咧好略略咁講咗啲症狀啦，今次講深入少少。咁呢個氣陰兩虛嘅呢一個類型咧，其實都好常見喺香港人身上嘅。咁香港人咧，節奏比較快啦，工作時間比較長啦，忙碌少少，可能有啲人返5日工、6日工，咁消耗身體係比較多嘅。咁小朋友都係，小朋友咧都係讀書比較辛苦啦，放學又要補習咁樣，佢哋咧好容易會有呢個體質。咁呢啲體質嘅人咧就通常咧就唔長肉嘅，氣陰兩虛，小朋友都係噶啦，佢哋瘦蜢蜢唔長肉嘅，唔肥嘅，咁然後成日都好攰好疲勞。咁如果係我哋大人咧，就會出現一個冇力啦、氣短懶言、唔想講嘢。然後呢啲係第一行係氣虛嘅症狀，第二行咧就係口乾煙燥啊，個口咧就係啦，成日都乾咳、少痰或者有啲棘痰，咁汗出都比較多嘅。咁特別啲少少咧，就係佢哋條脷咧偏紅，冇乜脷苔，甚至咧有剝落嘅脷苔。咁剝落嘅脷苔咧喺右邊嗰兩幅圖見到啦。咁條脷伸出嚟，脷苔正常咧就完整嘅。咁你見有一個圓咕碌甩咗嘅，又或者好似下邊嗰個女仔咧，直頭一笪笪唔完整，好似個地圖裏邊有啲海洋有啲島嶼咁，佢甩晒地圖屑咁樣咧。呢啲咧都係氣陰兩虛最就係氣陰兩虛嘅症型。咁呢啲人咧就啱食花旗參啊、麥冬啊、淮山啊、百合啊、沙參呢啲去調養啦。咁呢啲咧都係益氣養陰嘅藥材嚟嘅。係啦，今日就節奏講得比較快啲，因為我就想講多少少咳嘅內容。咁睇下先啦。好，係啦，好，咁氣陰兩虛最常見啦。咁然後第二個就陰虛內熱啦。咁
係啦，陰虛明顯，咁唔係淨係肺陰虛就會有呢啲症狀啦，成身嘅缺血啦、陰虛都會有呢啲同樣嘅症狀嘅。例如啦，佢哋會潮熱嘅，晏晝咧個身興啊、熱啊、手心腳心都熱啊咁樣，夜晚出汗嘅。瞓下覺成身濕咗，或者係啦，頭汗頸汗啊都比較多嘅。咁呢啲有陰虛內熱嘅情況，咁癌症病人有時都有呢啲表現嘅。咁有啲係啦，有啲如果講咳嗽啊、肺癌嘅病人咧，佢哋會乾咳冇痰啦，或者痰有血絲咁樣，然後誒、口乾啦，喉嚨好乾啦，成日咁呢啲情況咧，我哋就陰虛內熱比較犀利。咁呢啲人食咩多咧？就係生地黃啦、玉竹、石斛、雪耳、白茅根，呢啲都非常好嘅滋陰清熱嘅食材藥材嚟嘅。係啦，咁尤其是一啲人成日戶外咧工作啊，出好多汗嘅，好似以前香港都係勞動階層比較多啦，大家都喺戶外工作，咁以前嘅人咧就成日都要飲涼茶咁樣，又或者咧煲啲生地湯咧，亦都非常好嘅滋陰清熱。出汗好多啦，可能長期都唔得閒飲水啊。個人消耗力量比較多嘅人咧，都係陰虛內熱嘅體質，咁呢啲咧可以食多啲滋陰清熱嘅藥材啦。好，第三個症型咧，氣滯血瘀啊，咁氣滯血瘀呢個症型咧，嗯，都常見嘅。咁尤其是年紀大嘅人咧，好多或者有情緒，成日鬱鬱不得志啊，或者睇完施政報告咧，好覺得唉乜都幫唔到自己，鬱鬱悶悶嘅人咧，可能都有氣滯血瘀呢個情況㗎喎。咁呢啲人咧，如果真係好嚴重咧，可能周身會有啲刺痛嘅，某個地方咧持續疼痛。咳嗽氣促咧比較明顯嘅，上氣唔接下氣，咁痰咧都可能會有啲血啦，咁樣都係有啲血絲啊，或者會變啲粉紅色嘅痰出嚟。呢啲係講緊癌症病人啦。咁然後面色咧，佢哋會比較暗啦，嘴唇指甲比較青紫嘅。咁特別係啦，嘴唇啦，或者條脷咧會紫紫暗暗啦，嘴唇應該正常粉粉紅紅啊，淡紅色。咁有啲人咧特別紫紫黑黑嘅，咁呢啲咧都係氣滯血瘀嘅體質，咁就好易見到啦。咁又或者咧，假設見到自己隻腳咧好多靜脈曲張啦，有啲紫色嘅血管啊，或者或者咧手啊有啲深藍色嘅青筋啊，呢啲都係瘀瘀寒寒嘅表現。咁呢啲人咧先可以用啲平時你哋會買嘅四寶粉啦，有啲田七啊、丹參啊、山楂啊、紅花啊、玫瑰花。咁呢啲活血化瘀嘅藥材咧，有氣滯血瘀嘅人咧先好用，冇嘅話咧就唔使特別用嘅。因為活血都會耗氣嘅，有血瘀咧先用嘅，咁冇血瘀咧用咧就傷身體。咁呢度啲藥材咧，特別係活血化瘀嘅藥材啦，大家小心啲。咁係啦，少量去用，唔好長期食用，有血瘀先好用。紅花咧要少啲用，咁樣就係啦，因為佢始終藥性比較強啊，咁就。你話用嚟通血管啦，可能有啲三高嘅病人，但係有血瘀先好用，咁啊冇血瘀咧唔好特別用。好，最後講埋另一個癌症嘅症型啦，痰瘀戶結。咁痰瘀戶結嘅人咧，複雜少少啦。咁佢有胸悶，可能心口會翳住痛嘅，咁呼吸會困難，好促嘅個條氣。
咁呢啲病人咧就唔係話食療幫到佢啦，呢啲要睇醫生啦。咁但係咧呢啲就係佢哋嘅症狀啦咁樣。咁所以總括嚟講咧，呢四個症型咧，有啲係有食療去輔助嘅，但係如果嚴重得滯咧，可能就要揾翻醫師去指示啦。因為有啲係嚴重啲嘅情況咧，就反而你唔好立亂煲啲咩藥咩湯水，咁正當去治療咧會比較好啲。好，咁好快15分鐘講咗肺癌咧常見四種症型啦，咁我答一答少少問題先啦，睇下先啊。大家嘅問題可能同之後嘅內容有關啲，我陣間先再答。咁好，咁接下落嚟咧，第二 part 咧就講咳嗽啦。係啦，咁咳咧其實咧就首先咧最關個肺事啦。咁有時有啲嘢刺激啊、改變啊咁樣就都會引起咳嘅。咁所以上堂講咗肺咧係嬌嫩嘅臟腑，好佢比較敏感嘅。咁就係啦，有少少刺激咧，佢又好大反應，唔似咧心臟啊、脾胃啊、肝腎咧咁忍耐啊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堆咧可能會引致咳嗽嘅原因，例如咧一啲塵蟎啦、花粉啦、一啲毛菌啦、一啲動物皮啦咁樣。有啲人咧一有啲狗啊、貓啊經過啊，一齊搭 lift 咧，可能就咳啊咁樣，打乞嗤啊敏感。吸入咗呢啲咧，都會容易刺激嘅。咁第二就係感染啦。咁而家最多㗎啦，一啲細菌病毒啦、甲型流感病毒啊，或者一啲異常嘅細菌入侵咧，可能又或者進食唔乾淨嘅物品咧，都會引起感冒咳嗽啦咁樣。咁亦都有啲係啦，呢啲咧就最常見我哋流感啦、感冒、病毒感冒後咳嗽咁樣。咁係啦，又或者新冠肺炎或者之前沙士咧，都係一啲細菌病毒感染咁導致咳嗽嘅，呢個都非常常見。咁有啲人係食物引起嘅，咁可能係本身食材引起，好似啲海鮮類啦、深海嘅有殼嘅海鮮啦咁樣，一啲蛋奶啦，有啲人都會敏感咳嘅。咁另外有啲咧就係因為個煮法啦，可能落咗啲味精啦，落咗啲好濃烈嘅醬油啊。乾葱、蒜啊、辣椒啊去爆炒啊，咁樣導致咳咧，呢啲都非常常見。咁可能本身魚都冇問題嘅，但係佢可能個煮法令到佢咧容易令到喉嚨唔舒服啦，導致咳咁樣。咁而氣候咧都係一個引致咳嘅原因，好似咧而家又今朝特別凍啦，有啲人一起身就咳啦。咁氣壓嘅改變啦、濕度啦，特別係冬天啦，肺唔好嘅人冬天會唔舒服啲，又或者轉季咧都係啲溫差啊、濕度啊特別突然之間轉變，咁一下子唔適應咧，咁就會出現呢啲敏感情況啦。咁而情緒啦、激動、緊張、好嬲，咁另外亦都有啲藥物咧都會引起咳嗽嘅。咁呢啲咧就都係致咳嘅原因。咁有啲咧就改變得到嘅。咁如果可能係瞓覺成日咳啊，會唔會係啲床單啊好多塵蟎啊？定係有啲係啦？定係屋企開窗啊、閂窗啊？定係啲濕度引起？咁食物啦，唔食嗰樣嘢咧又會少啲咳。咁藥物咧就要睇下啲藥物有冇某種副作用啊，令到佢咳。咁如果有咧，就要轉藥；唔係嘅話咧，就醫極都醫唔好。
好，咁就誒好。咁之後咧就講少少你哋睇咳咧要同醫生講嘅事啦。咁我諗咧好多人咧都會可能感冒後會咳嗽嘅，咁都應該可能會睇過下中醫啦咁樣。咁我哋睇中醫咧要睇咳啦，咁當然你可以咧挑戰下我哋醫師嘅能力，你咩都唔講，我哋把脈睇條脷去幫你開藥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可以話俾我哋聽某啲規律啦，某啲細節嘅話咧，我哋開藥方咧嘅準確度咧就會高好多。咁好似咳咧，其實我哋要問下你哋幾時開始咳啦，點咩原因開始咳啦？咁會唔會係咳咗幾耐咧都好有影響？幾日啦，可能係感冒。如果可能咳咗成個月㗎啦，可能係一啲內傷引起嘅，或者有啲咳咗成10年都好唔返嘅，咁啊另外去講啦。咁亦都要話俾我哋聽咧，咳嘅症狀係加重定係減輕咁樣。如果你係減輕緊咧，即係你醫嘅方法咧都係向好啦。加重咗咧，會唔會係食錯藥啊？定係咩因素引起？咁而痰咧，我都會成日問佢哋，痰有幾多啖痰啊？會唔會有5啖痰、10啖痰、20啖痰？因為有啲人痰多咧，可能淨係得幾啖嘅啫。有啲人咧話冇咩痰，但係其實都掠咗10啖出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數下個數量會更加準確。咁至於你哋容易判斷啲㗎啦，好似呢啲痰係白泡沫啦、痰啦。白結結地嘅痰啦，定係啲黃痰？咁其實咧，通常咧啲痰一開始咧都屬於寒性啲嘅寒痰嚟嘅。咁寒痰咧通常就白泡沫痰。咁如果啲痰越嚟越結啦，咁呢啲時候咧啲寒痰咧就慢慢化熱啦，化咗熱。咁呢個時候咧用嘅藥又唔同。咁如果熱得比較犀利咧，啲痰就會係黃啦、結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痰都要我哋判斷下啦，究竟咩顏色、咩質地。哦，咁咧就答少少問題先。沙參麥冬咧就兩個都係比較清潤平和嘅，咁啊滋潤肺陰。咁男女老幼咧都可以食嘅，小朋友、老人家。咁如果乾燥嘅話都可以用到。沙參麥冬咧冇咩禁忌嘅，安全嘅，咁樣就可以放心食。咁另外，如果話花旗參代替太子參，咁花旗參咧其實係比較強嘅人參科係啦。花旗參咧屬於5加科嘅，咁佢同人參嘅功效係同個 level 嘅，咁所以咧佢補氣嘅效果比較強。咁係啦，補氣嘅效果比較強，氣虛嘅人啱用，氣陰虛嘅人啱用。如果冇氣虛嘅人食咗咧，可能會比較脹啊，或者上火咁樣。咁所以就睇太適唔適用啦。咁太子參就調轉，太子參咧就比較平和嘅，佢個功效唔強嘅，所以咧太子參咧就一般人都可以用，花旗參咧就真係氣虛先用得，花旗參個效果強好多。係啦，只要有氣虛陰虛嘅人咧，都可以用花旗參嘅。咁就食咗唔舒服咧，咁就要係啦，咁就要停啦。咁所以太子參就冇乜特別，花旗參咧就要啱對症先好用。氣管收縮係咪會致咳？咁係啊，有啲人感冒後咧氣道會好敏感嘅，咁可能冷空氣啊，或者講嘢講得耐啊，咁樣都會引起佢咳嗽咯。咁呢啲就通常就係氣管傷咗先會咁敏感。
咁一般係咯，咁呢啲情況咧就要可能要用中藥去治療啦。好，大家唔好畫個 PPT 啊，唔係其他人就睇得唔清楚。哦，講起痰啦，咁就講多少少。之前咧上脂肪肝嗰堂咧，就肝木嗰堂咧都有講過，痰咧就係一啲結結地嘅液體啦，咁樣。咁我哋成日都話痰有痰，可能你哋就話掠出嚟嘅痰就係痰啦。咁其實咧中醫裏邊話你痰濕重咧，咁其實係指身體所有病理性嘅結嘅液體。咁呢啲痰咧，通常係過度嘅火氣引起嘅。你見痰字咧兩個火，咁通常係病字部兩個火。咁身體太多火，令到啲水分變結，咁呢啲就會產生痰啦。咁我哋身體可能感冒發燒會有火啦，即係發緊炎嘅時候，咁呢啲火氣會令我哋身體啲水分蒸發凝固喺某個地方，就形成痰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火氣唔夠，即係過度嘅火會有痰。其實如果唔夠火咧，都會生痰嘅。咁好似咧啲水分咧，正常咧要流動嘅，佢如果唔流動嘅話，停咗喺某個地方咧，堆積得耐咧，亦會生痰。咁所以我哋又有啲熱嘅痰，又有啲寒嘅痰。咁寒嘅痰其實我哋中醫就叫飲啦，咁不過呢個係啦，呢嗰啲字眼就冇所謂嘅，反正你又知道水分咧棘住咗喺身體，化熱咧就會變痰啦，堆積唔喐，寒化咧亦都係痰嚟嘅。咁而講多少少我哋醫病嘅內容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我哋一般嚟講，掠得出嚟嘅痰，或者咧脷苔好厚，見到哇好污糟啊條脷，好似左邊嗰幅圖咧，咁呢啲痰咧就喺表面嘅。咁我哋用嘅方法咧，去啲化痰嘅方劑咧，就可以醫治得到啦。咁係啦，呢啲叫喺表面嘅痰，即係唔係啦。咁相對喺裏邊嘅痰點睇咧？裏邊嘅痰即係可能咧，通常咧就收埋咗喺身體內啲嘅地方。咁例如佢哋會匿埋喺啲咩咧？匿埋喺我哋啲肌肉啦，匿埋喺我哋啲手手腳腳啊、啲淋巴啊等等。咁呢啲痰喺裏邊有咩反應得到咧？就係條脷比較暗色啦，條脷伸條脷出嚟咧，比較暗色嘅脷。咁右邊嗰幅圖都係啦，比較淡、比較暗嘅。正常應該有啲暖暖紅紅色嘅，佢比較淡、比較暗紫一啲。咁呢啲代表身體咧啲水分停咗喺裏邊，痰停留咗喺裏邊。通常可能肥人多見啦，又或者咧怕凍嘅人多見嘅，條脷好暗嘅。咁身體咧都係唔夠火氣，有好多水分喺身體。咁呢啲咧痰在表、痰在裏咧。就醫法都唔同嘅，痰在表咧，我哋醫個肺；痰在裏咧，就醫啲脾胃同腎。好，睇下先。咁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吸收得好比較難啦？咁但係咧呢度咧有一個一個表啦，咁到時筆記咧都會 send 翻俾大家啦，陣間。咁講咧就係我哋中醫咳嗽嘅分類啊。咁有啲人就話啊，我屋企人成日咳喎，咁我煲啲止咳嘅羅漢果啊，定係煲啲陳皮啊，定係煲啲川貝俾佢哋，會唔會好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中醫咳咧，唔係淨係講個肺嘅，咁五臟六腑都會導致咳，脾胃啦、肝啦、腎啦都會引起咳。咁呢度咧其實就將咳咧分咗9種症型，
咁你哋一睇咧就睇到頭痛啦，但係咧我哋中醫咧就將個病咧分做唔同嘅類型啦，咁樣。咁咳咧，我哋首先分三大類：外感、內傷同埋特殊嘅。咁外感咧，即係可能冷親、熱親、食錯嘢，外邊嘅因素引起。然後內傷咧就可能係一啲慢性疾病導致嘅咳。咁最後有啲特殊類型咧，可能係久病不愈啦，或者一啲慢性病嘅引起嘅咳嗽。咁呢度咧就我唔逐個逐個講啦，不過咧就誒好快咁樣講一少少分類啦。咁你哋自己睇，可以遲啲再讀一讀。咁等等啊，係啊，大家請唔好畫我個 PowerPoint 啊，唔係大家就睇得辛苦少少。哦，咁咧，通常呢啲一個星期內嘅感冒，我哋通常都會當佢係外感咳嗽嘅。咁分咗寒、熱同埋燥咳。咁寒嘅人咧，通常咧就打乞嗤流鼻水，除咗咳之外，有打乞嗤流鼻水啦、頭痛啦、好怕凍嘅。如果熱嘅話咧，就喉嚨痛為主咯。咁或者喉嚨腫痛啊，個身興啊咁樣。咁風燥咧，乾燥啦，乾燥就覺得口鼻乾燥啊，咽喉乾燥啊，少少痰。咁呢三種咧，我哋叫外感咳嗽。外感咳嗽咧，係啦，用啲感冒沖劑咧醫得到嘅。咁我見頭先有講小柴胡湯啊，或者陣間我再睇一睇你哋講嘅中成藥。咁陣間咧就下一兩頁咧會講下啲中成藥。咁而內傷咳嗽啦，內傷引起咧，可能係因為頭先講嘅唔同嘅痰啦。咁痰講咗啦，寒痰就係白色嘅，熱痰就係黃色嘅。咁加埋其他症狀咧，就可能分類得到。咁而有啲人叫做乾火咳嘅喎，乾火咳嘅人個特點咧就係一陣陣咁咳，然後咳得比較大聲嘅，面紅耳赤，好煩躁嘅，心跳比較快嘅。乾火咧都會導致人咳嘅。咁而肺氣虛同肺陰虛啦，我都講過啦。咁第一頁 PPT 咁就唔再多講。咁仲有兩種特殊類型嘅，咁一啲肺病及腎啦，咳咗好耐，伴隨一啲腰酸膝軟啊，夜尿好多啊，然後可能上次都講過，可能呼氣多、吸氣少、氣促嘅。咁呢啲通常有肺腎兩虛嘅情況。咁而一啲叫寒飲伏肺咧，好多痰嘅，持續好耐㗎啦。啲痰咧都係水痰為主咁樣，泡沫痰係咁掠，飲啲嘢水就攞出嚟嘔出嚟添。咁呢啲咧寒飲伏肺又係另一個症型。咁係啦，咁大家咧就記一記。咁接下落嚟咧要考下大家有冇聽書。咁係啦，咁大家睇多一陣先啦。我答少少問題。如果一早掠出嘅痰有啲啡，點解啊？誒、通常咧，如果咳血咧，就係有血絲啦，可能喺啲氣道淺表嘅位置出血啦。如果咳咗啲痰比較啡咧，可能係裏邊少少嘅地方，可能肺裏邊咧都可能有少少發炎出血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成日都咳啲啡痰出嚟咧，要留意一下，要驗一驗睇下會唔會話有咳血嘅情況啦。咁如果有啲痰棘住喺喉嚨，係咪叫梅核氣？梅核氣咧都同肝氣不舒有關啦。咁棘住啖痰唔上唔落，亦都有啲係甲狀腺引起咁樣。呢個情況有咩食療推介？其實都要睇返症型咯。
咁有啲係要疏肝嘅，有啲可能真係有啲痰啊、濕啊或者風燥啊，咁所以都要按表現去講咯。咁嗰啲表現係點樣分辨咧？就可能係睇下你條脷啊，睇下有冇其他症狀啊，或者脈診去判斷啊。肥胖嘅人係咪多痰咧？呢個一般嚟講，肥胖咧佢就啲痰係在裏啊，即係佢係無形嘅痰嘅，嗰啲脂肪就唔係咳出嚟，咳到啲脂肪出嚟，佢又皮膚積聚咗好多痰，咁所以我哋中醫講咧，肥人係多痰。不斷飲水都覺得喉嚨乾，可以點解決？咁係啦，不斷飲水都喉嚨乾咧，我上堂有講嘅，啲水咧飲咗落脾胃咧，如果脾胃功能正常，係可以將啲有用嘅水向上升嘅。咁脾胃功能弱嘅話咧，就失去咗呢個向上升嘅功能，所以你飲水都係口乾咯。咁呢個點解決咧？醫個腸胃，咁樣脾胃強健咧，就會少咗呢個飲水喉嚨乾嘅情況。好，咁接下落嚟咧，一齊去答問題啦。誒，紫綬散，紫綬散咧，大家我諗你哋都有聽過啦。咁而家坊間都好多地方賣緊。咁紫綬散咧，佢就顧名思義止咳啦。咁紫綬散咧，大概咧有一般嚟講咧，就有最主要咧係有啲紫菀、白布啦、桔梗、白錢、陳皮、荊芥、甘草。咁紫綬散咧，醫邊個咳嘅咧？有冇人知道？紫綬散佢醫外感咳嗽啊、內傷咳嗽啦，九個裏邊邊個咧？大家諗下啊，十個症型裏邊，紫綬散幾時啱用咧？哦，有人答我啦，劉小姐話風熱，有冇其他答案㗎？痰熱，梁小姐答痰熱，好，大家諗下喎，紫綬散，佢雖然叫紫綬散啦，你覺得咳就啱用啦，但係希望今日教完咧，就大家知道其實佢係某啲情況先啱用嘅。好，陳小姐啊，係聽唔到，肺氣虛咳啊，肺氣虛咳啦，OK。咁等我差唔多要開估啦。咁其實咧，紫綬散咧，一般嚟講咧就誒外感咳啦、內傷咳咧都啱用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個藥物組成咧，佢就佢主要咧就其實係醫緊一啲咧外感嘅咳嗽，咁特別係風寒嘅咳嗽。係啦，佢啲藥性咧，全部都係誒平和或者溫嘅藥嚟嘅。咁而佢咧，佢祛風止咳為主嘅。你哋睇一個說明書咧，佢就祛風止咳啦，宣利肺氣嘅。咁所以啦，你話肺氣虛咧，虛嘅時候要補肺噶嘛，所以咧佢一隻補肺嘅藥都冇乜嘅，佢係祛風止咳為主。咁係啦，風寒嘅咳嗽，咁即係打乞嗤流鼻水啦，頭痛啦，怕凍嘅有少少，然後啱啱咳啲痰係白清稀嘅時候咧，用紫綬散嘅。咁我哋醫病咧，你見可能你有時如果你發現你係風熱咳，點解醫師都開紫綬散嘅？咁我哋藥物可以加減啦。
咁如果佢加啲銀翹啊、銀花連翹啊等等啊，加其他桑葉菊花啦，咁去平衡下紫綬散咧，咁佢又變咗醫風熱啦。但係如果你話買呢啲中成藥咧，紫綬散咧最主要係醫風寒咳嘅，咁咳嗽初起可以用。好，第二條容易少少啦。川貝枇杷膏，咁川貝枇杷膏咧，我都會成日用嘅。咁有時係啦，潤喉啊嘛。咁如果真係用咧，大家用無糖嗰隻配方啦，最好無糖都好甜噶啦。咁因為太甜嘅藥材咧，咁其實都係冇乜效果。咁啊，用無糖嘅配方啦。咁呢個究竟醫邊種咳嘅咧？好，我俾2分鐘大家諗下啦，係啦，睇下今次有冇人答啱啦。嗯，睇下先。其實有幾種都啱嘅，不過最適合都係得一種答案。哦，SF Low 寫風嘈，係啦，然後鄺小姐寫風嘈係 Amy Cole 寫熱咳，熱咳係痰熱啦定係風熱咧？OK，司徒寫風燥，好，有啲寫風熱、痰熱、痰熱、風燥，好，咁今次多啲人答啱啦。咁川貝枇杷膏咧，咁係啦。首先痰熱咧，雖然咧川貝係化痰熱嘅，咁但係咧呢個膏始終甜咧，對痰熱其實咧就唔太好嘅。咁答案咧係啦，咁都有好多人答啱啊，係風燥嘅。咁風燥咳咧，風燥咳咧就係啦，乾咳冇乜痰啦，喉嚨好乾，鼻好乾，呢個時候咧就痰唔犀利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川貝枇杷膏。咁川貝枇杷膏啦，潤喉啦，醫風燥咳咧，咁就可以有輔助嘅作用啦。咁當然，因為佢始終咧都係比較甜少少啊。誒其實咧唔係100% 啱用嘅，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覺得口乾鼻乾嘅時候咧，呢個川貝枇杷膏咧就適合少少啦。好。呢隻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？咁同仁堂嘅感冒止咳沖劑啦，我都好中意用嘅。誒、因為佢一來啦，小朋友大人都好中意食嘅，佢甜甜地。咁佢有隻綠色，有隻紫色嘅。咁而家講紫色呢隻感冒止咳沖劑，咁係啦。大家知唔知道佢醫邊樣嘅咧？哦，咁係啦，係你講多次。哦，感冒止咳沖劑，咁你哋諗一諗，我答一條問題先。甲型流感之後冇咳，但係仍然覺得氣管有痰，咁可唔可以用川貝枇杷膏？咁川貝枇杷膏咧就如果少痰啊或者喉嚨乾啊可以用，咁但係如果咧脷苔比較厚嘅時候咧就冇咁適宜，咁所以咧。所以都要睇翻你爸爸嘅情況。如果佢離胎有咧，就最好唔好用啦。冇離胎咧就可以用。係嘛？好，咁呢個咧就開估風熱咳嘅。咁呢隻咧就紫色嘅，紫色嘅咧我哋睇過佢啲組成啦。咁佢哋組成裏邊咧其實係有比較涼嘅中藥多啲嘅。咁
佢有兩種嘅，一種係綠色嘅。咁誒呢隻藥特別講一講，因為咧佢綠色嗰隻咧就寫住感冒清熱沖劑，咁呢個就寫感冒止咳。咁你可能覺得嗰隻清熱喎，係咪應該風熱用？呢隻就風寒用咧？其實咧反而呢隻係寒涼少少嘅，紫色係寒涼少少嘅。咁我通常會用喺啲喉嚨有少少痛啊，有少少偏熱嘅情況用呢隻感冒止咳沖劑。咁反而咧綠色嗰隻咧，佢係啱風寒用嘅咁樣。我就呢兩隻咧冷親嘅時候就用綠色，如果有啲風熱感冒咧，我就會用紫色呢隻。咁呢隻咧醫風熱咳多啲，但係咧佢效果比較輕嘅，初期可以用。咁就感冒止咳偏熱少少嘅。好，銀翹散，咁銀翹散要快啲啦，睇下先。銀翹散係啦，念慈庵啊、龍本芳啊或者其他品牌都有出。咁今日就唔可以幫你哋賣廣告啦，所以我就兩隻都貼出嚟。銀翹散有銀花啦，有連翹啦，有金銀花。咁佢寫咗啦，新涼解表、清熱解毒。佢醫邊個咳嘅咧？哦，多謝劉小姐作答話風熱咳。咁係啦，佢就係醫風熱嘅。咁風熱嘅咳咧就係啦，可能咳得比較大聲啦，咳得比較密。有啲黃痰、黃嘅鼻涕咁，然後頭痛啊等等咧，呢啲可以用銀翹散。銀翹散咧，如果發高燒咧都可以啱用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啦，大家如果記住佢寫感冒沖劑咧，你都唔知感冒係，你以為感冒就飲得啦，其實咧呢啲都係熱症先飲得咯。佢係尤其是我哋之前學識嘅，之前政府都有派嘅蓮花清瘟膠囊，都係風熱先好用，唔係話 Covid 啊或者有甲流啊就用。記住風熱先好用，咁樣熱嘅時候咧，小便會黃啊，心跳會快啊，咁樣等等。糖係咪惹痰？係啊，食得糖多咧就一定惹痰。糖咧，你假設你煲啲水，加啲糖，加啲冰糖，佢咪變結咯。咁我哋身體食呢啲糖咧，都會令到身體嘅水分變黏變稠，咁亦都會化熱嘅。所以有糖分嘅嘢咧，就冇乜化痰功效。所以川貝枇杷膏咧，佢咁甜咧，佢醫唔到啲痰濕啊、痰熱嘅情況。醫痰咧要食啲苦少少嘅藥材。風熱咳啦，呢個係啦。好，呢條比較簡單啲啦。順氣止咳化痰丸，醫邊個嘅咧？順氣止咳化痰丸。咁順氣止咳化痰丸咧就佢有啲半夏啦，有啲杏仁啦、前胡啦、款冬花啦，又有少少川貝。咁佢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咧佢係佢就唔係醫痰熱嘅，佢就醫痰濕為主嘅。係啦，佢嘅藥性咧都係中間嘅，溫少少嘅。佢順氣止咳化痰，痰白可以用，痰白咧就可以用呢個順氣止咳化痰丸。好，最後呢啲咧我就自己講埋佢啦。咁因為陣間仲要教多少少穴位。咁係啦，三蛇膽川貝液咧，咁呢啲咧其實就醫痰熱嘅。咁呢啲咧好飲落去咧比較苦少少嘅。
苦味先可以燥濕化痰，苦味亦都可以降火。咁有啲蛇膽啦、蛇膽汁啦、川貝液啦咁樣，呢啲咧就用嚟化啲痰熱嘅，黃痰、結痰、痰熱症狀。咁亦都有種羅漢果桑菊飲啦，羅漢果桑菊飲咧平和啲嘅，清肝潤肺、清熱利咽。咁呢個咧就可以用喺乾火咳啦，或者風熱咳都啱用嘅。係啦，風熱咳、風熱風燥同乾火都啱用嘅。咁所以啦，你見啲中成藥咧，你就如果屋企有咧，咁就用啱佢啦。又或者咧，其實我有啲病人咧，佢每次感冒咧之後，佢都會有同一種症狀嘅，可能都係咳啊，有啲黃綠痰啊咁樣。咁佢哋咧就會長期買同一款咧適合佢嘅中成藥。咁當然啦，中成藥咧就係啦，佢個藥性唔強嘅，可以看門口啦，或者初起感冒用。咁如果食完之後，可能食咗1盒2盒都未好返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可能要揾中醫師幫你開藥啦。咁最後玉屏風散咧，玉屏風散有黃芪、白術、防風。咁呢題睇下有冇人識答啦。黃芪、白術、防風。黃芪補氣啊，白術都係健脾補氣嘅，防風咧就去風嘅。答案咧就係啦，黃芪補氣噶嘛，咁就肺氣虛為主。咁如果長期咧容易感冒啊，冇乜氣力啊，咁咳聲低啊，咁反反覆覆咳咧，用玉屏風散咧都可以嘅。咁有時可能止嗽散加玉屏風散，咁呢啲我哋開藥會咁開。最後咧就同大家講下一啲穴位啦，咁止咳。咁穴位方面咧，又辨證嘅要求冇咁高嘅。咁你話佢究竟係痰咳啊、風咳啊、熱咳啊，定係乾火咳咧，都可以用得到嘅。咁穴位又係唔同嘅一個體系，咁所以咧簡單少少，有咩事咧用穴位解決先啦，都可能會簡單啲，又唔會做錯。咁係啦，咁第一個穴位咧叫天突穴。天突穴咧就喺喉嚨嘅喉嚨，咁我哋一齊摸下自己個胸骨啦，胸骨上邊凹嘅位置，咁喉嚨呢個位，咁就呢個叫天突穴。咁唔好咧向後督喎，向後督咧即係水平咁督咧，咁你就唞唔到氣，好辛苦噶啦。咁我哋一般撳咧就向下撳嘅，向落撳嘅，向落撳嘅。咁天突穴呢個位置咧，如果有咳啊、有氣喘啊，或者成日都打氣出嚟咧，呢個可以有幫助嘅。咁佢係有好多氣從呢個天突穴向上升個頭嘅，咁可以按下佢，打圈圈按鬆佢，又或者咧向下按，一下一下向下按。咁佢兩個功效，鎮咳、舒緩咳嗽、氣喘、喉嚨棘住啲痰。第二咧就順氣嘅，理順啲氣嘅，改善一啲胸悶啊、打嗝嘅情況。呢個咧都幾有效嘅，成日都氣逆上咳啦，咁樣咳得比較嚴重，撳下天突穴，咁樣一下一下向下。呢個簡單，咁就繼續去。第二個咧，中府穴啊，中府穴咧就喺肺經嘅募穴啦。咁肺經嘅募穴咧，我哋身體有12經絡，肺經咁就醫肺病。咁呢個穴位咧喺我哋鎖骨
鎖骨嘅外邊下方凹陷處，咁你咁樣摸下自己個鎖骨啦，咁樣呢條鎖骨，咁鎖骨咧下方咧大概可能你個膊頭內側少少嘅位置，膊頭內側少少嘅位置，咁撳落去咧，其實可能有啲冤冤痛痛嘅，你個胸肌咧嘅外上角嗰個位置，咁樣，咁呢個叫中府穴。咁中府穴咧，有啲胸悶啊、氣喘啊、咳得好犀利嘅人咧，撳落去咧都幾冤痛下嘅。咁你揾一個痛點去按壓佢，舒緩咳嗽都好有幫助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因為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將今堂嘅筆記我 send 咗去個 group 度先，咁如果你哋有需要咧，就可以下載翻咁樣，係啦，我擺咗今堂嘅筆記上去先。咁係啦，中府穴咧都舒緩咳嗽、養肺嘅，咁樣總之肺嘅問題咧都可以撳多啲中府穴，咁啊放鬆呢個位置，咁樣撳到有痛點咧，按鬆佢，一下一下按鬆佢，中府穴非常有用。第三個要教大家咧，用嚟清熱嘅赤澤穴。咁赤澤穴咧，清熱有用嘅，退燒、舒緩喉嚨痛、咳嗽、黃痰、上火嘅症狀。咁位置喺邊咧？咁佢喺我哋個手臂嘅手爪彎曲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有個二頭肌啦，二頭肌嘅外側，咁係啦，我用得好少少。咁你谷住個老鼠仔嘅時候咧，佢有一側係內側，有一側係外側。咁你摸到老鼠仔嗰條大筋咧，大筋嘅外側就係赤澤穴啦。咁赤澤穴咧，大概咧就喺我哋手掌啦、近拇指啦、外側呢個位置，赤澤穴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赤澤穴，咁撳落去咧就可以清肺熱嘅，一下一下咁撳。係啦，赤澤穴喺度，清熱係啦，風熱咳、痰熱咳，多啲按下佢。係啦，赤澤穴舒緩肺嘅咳嗽嘅情況。其實上堂筆記咧都喺埋裏邊噶啦，一共應該40頁左右。咁最後咧教埋大家孔最穴，孔最穴咧就止咳嘅第一用嘅穴位咁樣。咁孔最穴嘅定位難少少嘅，咁佢大概咧都係手臂內側。咁頭先教咗赤澤穴啦，赤澤穴嘅下方嘅。咁我哋手咧，其實我哋一般咧將手分咗做12寸嘅，我哋度穴位。咁佢喺上7寸，手腕上7寸。咁大概係我畫一畫啦，6寸咧就大概喺中間啦，6寸喺中間，上多1寸，咁大概咧就喺呢度。咁大概咧喺手嘅前臂嘅一半，再上少少赤澤穴。咁我哋用力握拳嘅時候啦，咁就會有啲筋肉喺度，咁你撳落去咧，咁摸一摸有冇啲痛點，用力嘅時候咧，有啲大嘅肌肉嘅，咁喺兩條肌肉之間咧揾個凹位，咁去按壓下佢，咁舒緩一啲咳嗽啦、急性嘅咽喉腫痛啦、寒咳、熱咳都有幫助嘅，係啦。赤澤穴咧就頭先教咗喺手爪嘅凹嘅位啦，咁向落下5寸，係啦，成個手咧12寸，咁向落下5寸咧，孔最穴係啦，
孔最月你點記咧？就係孔就好似個月啦，最咧就最犀利啦。你記住穴位裏邊最犀利止咳嘅就係孔最月啦。咁呢個穴位咧止咳嘅係啦，舒緩一啲急性嘅喉嚨腫痛、聲沙啦咁樣。係啦，咁呢4個穴位咧就幫助大家啦，改善咳嗽啦。咁同埋咧，大部分嘅穴位都喺肺嘅經絡裏邊。咁如果你撳落去唔舒服、唔通暢咧，多啲按都對肺有幫助嘅。咁撳穴位就最簡單啦，唔使俾錢就自己撳咧都可以改善。咁一日撳3次，咁每次撳2至3分鐘，可能4個穴位都撳有益無害嘅，係咯，經絡通暢咧就病痛都少啲。咁今堂嘅內容咧就差唔多啦。咁係啦，咁之前都講過啦，3月咧就課堂都好多。咁下個禮拜3咧就會講脾土篇啦，講脾土篇啦。咁土係中間啊嘛，陰陽平衡咁啊，亦都係養生嘅重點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同時間啦，同一個禮拜嘅星期五咧都會開始腎水篇嘅。咁就2堂都係啦，下個禮拜同隔一個星期3、5嘅。咁希望到時都見到大家啦。咁今日嘅肺金篇咧就係咁多。咁睇下大家有冇咩問題啦，咁樣。我想問點解我收唔到你話send 去嗰個群組嗰度嗰個你頭先講嗰啲嗰啲資料嘅？哦，睇下先啦。如果 send 唔到咧，就WhatsApp 翻長青網佢哋咧，個 WhatsApp 都會叫姑娘 send 翻俾你啊，都可以嘅。係啦，有啲識 download 咧就呢個叫咩名話？如果係咁，我 WhatsApp 係WhatsApp 過去就要攞翻啲乜嘢嘅叫咩名啊？頭先你講嗰啲關於哦，咳嗽。你話講翻中醫筆記就得啦，今日中哦，醫堂嘅筆記就得啦。咁好，我係啦，我仲睇下有冇咩其他問題，我 send 多次啊，驚有啲人收唔到。係咯，咁係啦，睇下先。如果你哋初嘅問題咧，係啦，記得咧川貝枇杷膏啊，或者呢啲小柴胡湯啊，咁或者啲香砂六君子加藿香正氣散咧，呢啲咧都係中成藥啦。咁對症下藥，咁最緊要分翻，唔好成日將啲清熱嘅藥成日食咯，真係有熱先食咯。咁有啲溫性嘅藥咧就還好嘅，即使食錯最多喉嚨痛啊上火，但係寒性嘅藥咧傷咗脾胃咧就冇咁好啦。咁所以係啦，咁就小心啲。咁今堂嘅內容係咁多啦，咁睇下大家仲有冇咩問題？有咩問題咧？我先前問咗咧，即係我而家都仲係咳緊，咁啊睇緊中醫，咁其實但係咧已經睇咗3次，每次5日藥都唔係好得咯。咁其實我應該睇咗西醫，即係止晒啲咳先至再調理啊，定係應該繼續去睇中醫食中藥咧咁？誒、你你嘅情況我哋唔太清楚，咁就唔太方便評論啦。不過如果我自己建議啦，通常咧後期嘅咳嗽咧，中醫睇係會好過西醫嘅。咁可能你如果睇3次都未好，可能轉一轉醫師去幫你睇啦。可能辨證唔同咧，或者調整啲藥之後會改善嘅。不過實際情況我答唔到你，係啦，只可以俾個建議你。好，仲有冇其他問題可以答多2條問題啦？羅漢果偏涼㗎，係啊，涼少少㗎，咁樣所以咧，清痰熱多啲嘅羅漢果，咁又通常用個殼咯，我哋中藥裏邊咧就比較甜嘅，咁又通常用個羅漢果殼嘅。醫師，我想有個問題問一問。係，好，因為咧，我係咳咗好耐㗎啦，斷斷續續咁樣成年都有㗎啦。咁係我個中醫，但係咧始終都調理唔到咧，都係要反覆咁樣咳咯。咁我咪應該繼續睇中醫嚟調啊，抑或點樣？因為我照過晒其他乜嘢事都冇嘅，
但唔知點解咧，咳極都唔會斷尾咯。哦，係啦，咁有啲慢性咳嗽咧，有唔同嘅原因啦，同埋亦都可能有啲致敏嘅物質，咁會唔會係個環境令到你咳啊？定係可能其他因素咧？呢啲就要問清楚先知啦。咁如果你話繼續睇中醫咧，或者換個中醫師幫你都可以嘅。咁你自己咧，可能長期咳嗽嘅話咧，頭先教嗰啲肺嘅穴位咧，應該都會好唔舒服。咁記得多啲按暢通下肺經，咁係啦，有需要都可以揾醫師幫手嘅。好，咁因為我氣管咧，我自己係 feel 到佢係有收窄有聲嘅，呢係咪屬唔屬於哮喘咧？哦，咁你咳嗽夾喘啊，咁係啊，咁有氣管有啲嘻嘻聲啊，或者係啊，加重啊，咁呢啲就夾喘嘅情況，呢啲都係要治療啊，咁就係啦，有需要就係啦，同醫師講翻咯，咁樣。哦，咁醫樣好啊，唔師，該你。好，同醫埋金師，我想輪啊，請問，我係更加涼，係啊涼少少，因為佢個製法咧，佢好似簡單脫水，總之佢個製法好似冇傳統落汗果咁耐嘅，所以佢好似比傳統落汗果涼少少，清涼啲啲。好，最後醫師，一位咧，我想黎小姐，請問，係，我想請問咧，條脷咧呢排好多齒印啊，嗯，同埋咧個脷根底嗰度咧有腫啊，咁其實係燥熱咧，可唔可以飲蜜糖水舒唔舒緩到咧？請問？哦，呢個唔係幾啱喎，你好多齒印好腫咧，係因為水係分太多咯，咁所以唔係話清熱就解決到咯，咁你反而可能飲少啲水，出多啲汗，係會改善得到，要啲利水嘅方法去幫你咯，咁所以唔係清熱咯。如果就咁睇啦，講齒印啊，同埋條脷腫大咗啊、肥大咗，係呢啲係水分太多嘅情況。係哦，啊，保暖好咁帶出下出汗汗，係啦，同埋咁樣然後去濕嘅可能啲陳皮啊、赤小豆啊可以用下咁樣。唔係你講嘅喺個脷根嗰度咧有啲紅腫啊，嗯。脷根即係反轉咗嘅時候咧，好似人哋佢唔係飛滋，佢係紅咯。哦，咁如果呢啲情況咧，同埋有時有啲寒熱夾雜嘅，可能真係要整體去問清楚咧，先話得俾你聽係寒定係熱咯。咁係啦，好，咁今日就答到咁多先，多謝大家踴躍參與啦。唔該晒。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